你識嚟呢度嘅？老細又攞到咩酒飲啊？梗係飲翻中國人嘅白蘭地。呢個就仰望星空啊！喂，好多個 K 輪打喎。哦，嚟，係啊，好，飲幾多啊？500啦，啊，身體健康啊！哇，係國貨之光啊！喂，胡叔佬，嗱就食呢條吊水丸啦喎，有成3斤重㗎，而家睇食啦，138就食到啦。係啊，喂，呢個就仰望星空啊！哇，呢個真係正啊呢個。喂，好多個 K 輪打喎。呢個河蝦蒸黃蝦，哇，喂，呢個正啊！阿妹呢個咩啊？呢個咩啊？煎生鮮，呢個好啊，乜都有。係啊，蒸三鮮啊！啊，有蝦仔，有蜆，有魚頭。啊，呢個黃叉蜆啊，大佬，哇！今日食蜆飽喎，好肥啊，好肥啊，係好肥啊！嚟啊，黃叉蜆咧，係好鮮甜，好鮮甜啊！正啊！都幾肥美喎。係呢啲靚魚頭啊，係咪啊？點食嘅話？櫻桃小嘴，啊，櫻桃小嘴啊！我哋有冇咁樣食過啲魚頭？哇！咦，好滿足咁啊！你衰樣，乸嚟㗎？一啜就知啊！哇，正，好鮮甜啊！啊，阿挺哥偷偷咁啜緊啊？點啊，挺哥？偷偷咁啜。緊啊！食魚冇講咁多嘢。哇！我都未試過啊，呢個啊靚魚頭啊，星空仰望喎，大家有冇食過啊？嚇，要點食咧？其實我都唔知點食。豬佢咯，死咯！哇！專業啊！啲蝦公仔彈下先。啲河蝦仔啊，話樣都幾好食㗎，其實。嘿呀嗱，紫蘇竹腸啊！哇，正啊！啊，有熱唔熱啊，老細？哇，死都抵啦，咁靚！哇，好爽啊！同埋始終味好濃啊！各位朋友必點。唉，不啦佢呢個彭記肉丸粥啊！熱辣辣。哇，有肉丸有整整。不啦佢，辣辣喎。啊係。哇，喂，啲彭記肉丸粥啊！粥啊！彭記肉丸啊！應該爭咗少少嘢。係爭少少。啊，就係爭呢啲㗎，就係爭呢啲。葱花，加啲葱花落去就得啦。零舍靚好多啦。哇，挺哥，哦，話有料啊，學都有料啊。都俾人滾緊啊！唔係啊！彭企啊，成隻彭企咁啊！個鉗仔咁細嘅。係而家唔使去水鄉都食到呢啲彭記肉丸粥啊！哇，我粥冇咁綿嘅。聞到香甜啦！講起彭記肉丸咧，好甜啊！四哥呢個好靚喎！呢個咧就係嗰個魚生嗰個咧就可以豉汁蒸同埋椒鹽蒸嗰個骨腩魚頭。哇！嗰個水盤靚到，食啊！咧搞咁俾我試啦。佢咁嘅嚟嘅死仆街，喂，魚哥，熱地試下先啊！淥死佢！真係正啦，啱湯死咯！爽啊！哇！今晚有任務啦！飲幾多先就？有任務啊！哇！呢條吊水鯇魚啲魚生靚啊！哇！正到冇朋友啊！使唔使咁誇啊，老細？喂，唔係講好食啊，大佬，我要食啊！哎呀，喂，嚟咗個魚皮啊！哇！呢個得喎，等陣食嘅時候加埋呢個靈魂配料啊！睇見都暈啦！係啊，睇唔睇到啊？靚，睇唔睇到啊？睇到。啊！你哋喺邊度食過咁靚嘅魚皮？坦白同我講，順德。嚟啊！哇！爽滑香，食魚生啊，首先就配上啲靈魂配料啦嚇。其實呢好多種配料啊，你中意食乜就配乜就得㗎啦。嗱，重味啲啊，放啲紫啊，加下呢啲嘢落去啊。中意食辣嘅啊，薑絲，最緊要加上啲香嘅花生油啊，撒翻2粒鹽花。攝影師對啲魚生啊，魚生喺度啦嚇。食飯咁食，食粉咁食，咁先滿足㗎。好啦，嗱撈嚟咧就撈啦，啊係，好滿足。好靚仔喎！哇！佢好需要啊。你唔好理佢，拍住我得啦嚇。嗱，試下先嚇。哇，香香濃濃啦！嗱，啲魚生咧好夠味，同埋咧而家呢個138嘅吊水鯇套餐咧，除咗東坑嘅百味軒食到咧，東城嘅百味軒都食到㗎嚇。嚟啊，都唔錯啊嚇。好啊，拜拜啊，拜拜。